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米唔信邪，又到咗分享師傅真實個案嘅時候啦。今個星期嘅呢個 case 咧，大家睇標題都應該略估到一二啦，係嘛？又係一個冤親債主揾上門討債嘅故事。呢一個 case 咧係發生喺一位男士身上，究竟佢前生做咗啲咩嘅喪盡天良嘅事，導致到今世有10幾個冤親債主同時間揾上門呢？即刻同大家分享今晚呢一個真實個案。好啦，話說咧呢一個男士咧，我叫陳生先啦，又陳生好耐冇出場啊。咁啊，陳生咧，咁佢就覺得自己好黑仔啦，成日份工都做唔長啦，做啲乜嘢都棘住，跟住自己咧無啦啦咧又有病喎，咁連續病咗2-3個月啦。咁佢覺得唔對路啊，去睇醫生，做咗一個全身檢查。咁而全身檢查嘅結果咧係一切正常。咁佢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咧佢成日都覺得咧，即係頭痛啦，又頭暈啦，又會發燒啦，咁間唔中仲嘔添。咁佢其實本身咧，佢自己個胃都唔好嘅。咁佢最初都以為自己係因為胃唔好啦，因為飲食唔定時啊嘛。咁所以咧，即係最初頭段咧都冇理到嘅。咁嘔可能真係胃唔舒服啦。咁但係咧，久而久之咧，2-3日咧就嘔一次，2-3日就發一次燒，佢就覺得唔妥。但係做咗呢個全身檢查咧，都係即係揾唔出究竟係啲咩嘅一回事。醫生都話咧，可能你入邊咧感冒啊，或者係即係有啲病菌咁樣啦，咁啊，所以先至會咁。咁但係其他大問題咧，身體係冇嘅。咁啊，開啲藥翻去俾你即係傷風感冒嗰啲藥啊，咁就開俾你食啦，咁又有止嘔啊嗰啲咁嘢啦。咁好啦，咁啊，但係咧情況依然都冇改善，持續咗2-3個月。咁而加上咧，佢亦都成日都發惡夢，咁啊發惡夢咧，亦都搞到自己嘅睡眠質素好差啦，瞓得唔好啦咁。咁佢就同個朋友呻啦。咁就唔掂啊！呢排嘅身體啊，哇唔知做咩鬼渣到咁樣啊！真係又嘔啊，成日又發燒啊，好煩啊，即係好困擾啊，覺得晚一晚又發啲咁嘅奇怪夢啊。咁就同個朋友講啦，佢就話：你知唔知啊？我晚晚都發夢啊，夢見10幾人啊，一班人咁樣着住啲古裝嗰啲咁樣啊，追住我咁樣指住我話我爭佢哋錢啊，還錢啊，還錢啊，你欠我噶。係你欠我噶，咁有老有嫩，有大有細，有男有女咁，我都唔知發生咩事，話我爭佢錢喎，搞到我晚晚都瞓得唔好啊，陰公咁。但係佢嘅朋友咧，聽到呢一個叫夢境嘅內容之後咧，就覺得喂唔係喎，怪怪地喎，啲會唔會有啲邪邪地嗰啲嘢啊？你真係揾個師傅問下好喎，我識一個師傅，介紹你去問下佢睇下咩嘅一回事啦咁樣。咁於是乎咧，呢一個阿陳生咧就約咗師傅嘅時間，咁就排隊約見啦。咁啊到佢見嗰日咧，佢就上去佛堂嗰度見師傅啦。咁好啦，見師傅嘅時候咧，咁就同師傅講咗佢究竟係有啲咩問題啦。咁師傅咧就幫佢 check 下究竟發生咩事啦。但係其實呢個陳生入嚟嘅時候咧，師傅已經見到成個氣場都係好差嘅。咁一 check 落去咧，更加咧就原來喂佢嘅身咧係有零叮當。咁而呢個零叮當係點嚟嘅咧？其實因為陳生自己本身嘅性格咧係屬於嗰啲唔係好夠自信心啊，又唔係好識得同人相處啊，待人接物嗰啲係爭少少嘅。咁而呢一個情況咧，導致到可能係有啲公司又俾人排擠啊，即係嗰啲情況出現啦。咁佢就怨啦。呢個陳生怨啲同事對佢唔好啊，怨個老細冇處理啊，怨啊點啊，啲俾人霸凌啊，或者點啊，啲人喺度講是非啊，咁就怨下咧，就令到自己個氣場好差，差到惹咗零叮當。大家如果唔知道零叮當係乜嘢嘅話咧，我下邊有一條 link 就係解釋咩叫零叮當嘅嗰一集，大家可以去睇翻下。
咁零叮當就好似一抽車厘子咁樣嘅，伏喺你自己個背脊，佢哋兩個好似一個波體咁樣咧，就會聚喺你個膊頭嘅呢一個位置，咁而從而去吸取你嘅負能量，去吸你嗰啲怨天怨地、怨空虛嗰啲啦。咁跟住咧，咁就令到佢可以去修煉嘅。咁而呢一個陳生就惹咗零叮當啦。咁從而咧，氣場差會點啊？點燈咯，幫自己點咗燈，令到佢喺人群之中變得非常之出眾。咁所以咧，冤親債主就揾到佢啦。咁而師傅得知到佢有零叮當咧，係即刻要處理啦。咁因為零叮當係一件都好普遍嘅事嚟噶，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啊，香港好多人都有噶。咁而呢個處理完呢個零叮當之後咧，要幫呢個陳生清翻晒個氣場啦。咁而當下咧，陳生咧係即時都覺得佢呢兩個位咧係鬆翻嘅，因為佢之前咧成日話以為自己因為瞓得唔好，所以咧頸梗膊痛，呢個香港人通病啦，係咪啊？咁所以師傅一幫佢做完個零叮當之後咧，其實佢就連條頸都唔痛啦，鬆晒。咁所以咧，咁就師傅就話好啦，搞掂晒咧，你坐低，我話俾你聽，你嗰10幾個冤親債主究竟係咩嘅一回事？咁原來咧喺上一世咧，呢一個陳生咧係一個算係小康之家做生意嘅一個家庭裏邊出世嘅。咁而呢一個古代陳生咧，佢嘅父母咧係即係都叫有少少錢啊。咁所以咧，阿陳生咧就使慣食慣。外人咧就覺得佢係一個有錢仔嚟嘅，因為屋企做生意嘅叫着得身光頸靚，俾人嘅印象咧佢就係一個二世祖咁樣。咁而佢自己咧喺屋企咧就每個月支一個數嘅零用錢去使嘅。咁但係咧佢覺得唔夠使，唔夠愛揮霍。所以咧，佢就去咗啲錢莊嗰度咧，就攞啲嘢抵押啊、借錢啊咁樣，就以去供給自己嘅嗰種食好嘢啊嚇，專登去使慣食慣啊嘛佢，咁就係咁樣去維持住佢嗰個揮霍嘅消費，就係借錢。咁但係啲錢莊你借咗錢都要還噶嘛，唔係話就咁你借完之後冇回頭噶嘛。咁所以咧，錢莊嘅人追數啦，咁點算咧？心生一計，喂，同村嗰度咧，我哋都有幾家人環境唔錯嘅，咁啊，不如就咁啦，咁跟住就去揾嗰幾家人，咁嗰幾家人咧就住埋一齊嘅，即係一二三屋咁樣啦，當咁跟住咧就喂嗱，有好嘢益你哋。因為大家其實都係住同一條村噶嘛，咁所以大家都識嘅，咁就大家都覺得佢係有錢仔啊嘛，加上係咪？咁啊喂，點啊？有咩好路數啊？咁個阿陳生咧就話：喂，我有一批咧藥材靚到不得了，我諗住咧攞咗嗰批藥材翻嚟就轉手，哇，一定賺啊！但係我一個人就食唔晒，咁啊不如咁啦，益下你哋啊，一人夾啲，咁我自己又出啲。咁我哋4家人就會出力攞咗批藥材翻嚟，轉個手我哋呢一個賺嘅錢就4家人平分，係嘛？跟住呢幾家人咧就聽到咧，哇！俾佢即係叫咩啊？說服到，即係心諗，喂，佢自己都係有錢仔嚟噶嘛，唔會我哋呢啲錢啦，係嘛？咁既然佢突然間有啲咁好嘅嘢俾我哋，即係諗住係咪因為同村人，所以即係好啦，咁就真係信咗佢喎。呢3家人就俾咗錢呢一個陳生，但係當下佢哋冇立到任何嘅字據，呢個又係神奇，或者龜都冇嘅。好啦，咁跟住咧就俾咗錢佢，咁啊陳生就梗係喂滿心歡喜拎住啲錢，咁啊還錢莊嗰啲錢啦，一去就冇回頭啦。咁而呢幾家人咧喺過咗一排嘅時間咧，就發覺有啲喂唔係好對路喎。咁啊陳唔係話買藥材嘅咩？點解咁耐都冇聲氣嘅？於是乎呢3家人咧就夾手夾腳約晒所有人咧就去拍阿陳生嘅門。咁啊，陳生咧當下咧喺屋企嘅，但係佢父母嚟應門。咁啊，呢3家人咧就話：我哋揾阿陳仔啊，
因為我哋同佢夾錢做生意咧，想問下佢嗰個生意嘅情況，而家個進度點樣？咁啊，陳生嘅父母梗係一嚿雲啦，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噶嘛？咩做生意啊？吓？唔係啊，陳仔咧上次咧同我哋攞咗啲錢，咁就話去做生意嘅，咁所以我而家就睇下嗰個情況點咯。咁呢個阿陳生嘅父母更加拗頭啦，做生意做咩生意啊？咁跟住咧就真係叫咗個仔出嚟，跟住就喂，呢幾家人話你攞咗佢哋啲錢做生意喎，做咩生意啊你？咁跟住呢個阿陳生咧一臉懵懂，吓？乜嘢做生意啊？我幾時又攞過你哋啲錢啊？咁呢幾家人直頭呆咗啦，乜嘢啊？你唔係話買藥材咩？你唔係話你攞咗我哋三家人一家幾多錢噶喎？你而家唔認數啊？咁跟住咁啊，父母咧，陳生嘅父母咧就話：我個仔話冇喎，你哋係咪混吉噶？咁啊，陳生就話：唉，我都唔知點解你哋會咁講喎，我無啦啦做咩攞你哋啲錢啊？我又唔係冇錢咁。跟住呢幾家人聽到咧，即係賴皮啦，你而家好啦，就發嬲啦，大家就爭論起嚟啦。咁啊，爭論嘅時候咧，咁阿陳生嘅老豆咧就指住佢哋話：咁你哋有冇證據啊？話我個仔同你哋夾錢做生意啊，攞咗你哋啲錢，有冇證據啊？咁但係因為當初大家冇立到任何字據噶嘛，冇借據、冇證、冇合約，係嘛？咁佢哋又攞唔出，於是乎呢個陳生老豆咧就話：你哋唔好過嚟混吉啊，屈我個仔啊！咁跟住嗰幾家人梗係發爛啦，咁就喺個陳生嘅屋企嘅花園嗰度咧就亂咁掟嘢。咁啊，陳生個父母咧見到，喂，做咩搗亂啊你哋吓？咁就叫啲家丁出嚟咧，就將呢三家人就打咗一身，就趕咗出去，就係咁。呢三家人就無啦啦就俾人趕咗出去，一身傷咁啦。咁呢三家人俾人打走咗之後咧，阿陳生嘅父母就捉住自己嘅仔就問：你老實同我講，你究竟有冇做過？跟住咧，阿陳生就話：唉，我其實咧同佢哋其中一家人嗰個女咧，就有啲嘢嘅。咁我哋喺度即係親近緊嘅時候咧，我都未得手噶，講真。咁佢見到我親近佢個女，跟住就屈我咯，就話我損害咗佢個女嘅名節咯，又冇因為冇結婚啊，又冇娶佢，又就對佢即係做呢啲嘢，就係話我係淫蟲啊。咁話一係就俾錢，如果唔係咧，佢就去報官咁樣。咁我都冇搞到，我冇成事噶，老豆吓，件事冇發生到噶。咁佢哋咁樣叫屈我錢，我梗係唔肯俾啦。咁我咪嗱一聲搵方法走咯吓。我點知道佢哋會搵上屋企嘅？我真係估唔到啊！我唔知啊會咁樣噶，老豆，對唔住啊咁。哇！跟住阿陳生老豆一聽到，哼，咁樣嚟想屈我個仔吓，損害我哋阿陳家嘅名節。吓，唔得啦！如果佢哋下一次再嚟嘅，我見一鑊打一鑊。跟住個阿陳媽媽咧喺隔籬就話：唔係啊，老公，如果佢哋再嚟咧，唔好打啦。成日咁樣打咧，人如果打死人咧，出咗事咧，都對明星唔好噶嘛。咁即係又會惹麻煩喎。下次如果佢哋真係再嚟咧，無理取鬧，我哋直接報官把啦咁。咁跟住呢一個陳生老豆啊，係啦，我哋都要唔可以俾人哋咁樣屈我哋啊嘛，去公堂嗰度以證清白，咁樣。咁但係阿陳生隔籬聽到咩啊？報官大鑊喎，報官咪真係穿煲，咁到時真係唔掂當啦。咁啊就喺度諗緊點收科啦。咁但係佢又覺得即係呢三家人如果係再嚟搞事嘅話咧，都好難搞噶喎。咁就喺度左度右度，左諗右諗，喺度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呢三家人放棄對佢嘅一個追討。咁咁啱咧，當晚咧佢就約咗班豬朋狗友吔飯嘅。咁喺個席間咧，佢又將佢同佢老豆同媽咪講嘅版本咧，就講咗一次俾呢一班豬朋狗友知，即係都係一個大話嚟噶啦。咁就話，你睇下。
咁樣咧真係麻鬼煩啊！咁啊驚動咗我老豆啊！咁啊你知我老豆幾注重明星噶啦，咁如果真係搞到佢報官啊，即係都冇面噶嘛，係咪啊？真係麻鬼煩嘅咁樣，估唔到佢哋咁樣嚟纏我嘅，咁樣嚟勒索我嘅咁。咁嗰班豬朋狗友就話：唉，唔使理佢哋咪得咯，掟佢哋出門口咪得咯，係嘛？如果再嚟嘅咪嚇下佢哋咯咁。咁呢個陳生就話：即係你有計係咪？點樣嚇先得？嗱，呢幾家人真係要攞個教訓嘅嚇，要俾佢哋知道啊，唔可以咁樣亂屈我噶。咁但係點樣嚇咧嚇？因為你知啦，如果上到公堂，我都冇面噶嘛，係嘛？喂，話我淫辱佢個女喎，哎呀，咁我個朵都唔使要啦。咁點樣嚇？點樣嚇？你講啊。咁跟住咧，呢幾個豬朋狗友就喺度熱烈咁討論點樣去嚇呢三家人，最終得出一個結論，就係話，喂，喺佢哋三家人個門口放個細火啊，咪嚇下佢哋咯，係嘛？咁啊，大家就喂，掂呢個方法好。咁啊，跟住咧，呢三個朋友咧就負責去買火酒，即係嗰啲叫油啦，唔係叫火酒，油啦。跟住咧，咁啊，阿陳生就喺度指揮啦，你哋去買嗰啲油啊。咁跟住我咧就呢邊咧就去攞定揾定啲其他工具，咁就點咗嗰三個豬朋狗友咧，就去鎮上邊咧買啲油翻嚟。好啦，買咗油翻嚟之後咧，呢一個陳生嘅其中一個朋友啦，因為佢哋三個朋友啊，總共有，咁就啱啱三家人啦，咁就話嗱，係咪 friend 先，一齊嚟吓，唔係淨係幫我買嘢咁簡單啦，因為三家人啊，我一次過照顧唔到，應付唔嚟，一人負責一家吓，咁我嚟導遊咁樣。咁初咧，因為佢哋本身啲 friend 咧係即係幫佢買完嘢之後就諗住啊嗱，得啦，我哋喺度睇戲嘅。點知咧，阿陳生就叫佢哋一齊落搭，一齊幫手。咁啱呢三家人就住喺大家嘅隔籬度嘅咪咁樣，咁所以咧佢就三個朋友一人負責一家。咁而阿陳生咧就拎住嗰桶油咧，逐家佢哋喺度倒油。最初咧，佢啲朋友就話：喺門口倒少少咪得咯，咁樣放個細火嚇下佢啫嘛。咁阿陳生就話：喂，唔係嚇咁樣唔夠驚嚇喎，嚇唔到佢喎。你咁樣咁細篤咁樣燒樹葉咩你咁？跟住咁啊，大家話唔係啊，但係放得太大有危險噶嘛。咁阿陳生就堅持啊，就話唔係咧，你淨喺門口即係倒門口放，佢後門走。有咩咁驚嚇啊？跟住就自把自為咧，拎住桶油咧，喺三家人屋嘅外圍啊，兜咗個圈，倒啲油。咁大家嘅結局係點樣？你哋都估到啦，係嘛？Do Re Mi 三間屋就喺阿陳生嘅指揮之下，三個朋友同時點着嗰啲火，風，哇！一發不可收拾，唔單止係驚嚇死人啊，三家人都係因為咁樣活被燒死。而呢三個豬朋狗友見到個火勢猛烈到咁，喂，你倒太多啦，係嘛，出事噶喎會咁。跟住就阿陳生都驚啊，死啦，可能真係出事。跟住但係出事都可能都係好事啊，係嘛，咪解決咗個麻煩咯咁樣。咁三個豬朋狗友就好驚啊，已經走咗啦。見到縫縫聲，咁啊陳生咧若無其事就翻咗屋企。跟住後尾就收到消息啦，當然就係嗰三家人就係完全燒成灰燼啦。咁呢三個豬朋狗友其實就因為已經聞到味啦，覺得會出事咧，所以一早就已經執晒包袱咧走佬啦。咁而官府咧就嚟查呢一單 case 啦，即係覺得呢事有 QK 喎，點解啲油會咁樣啊？乜，咁就去呢個鎮度去話最近邊度買咁大量嘅油，咁就查咗呢三個豬朋狗友出嚟，但係唔係陳生去買噶嘛，陳生係完全置身事外噶，冇人知道佢係同呢單嘢有份嘅，因為所有呢三家人嘅人全部都燒死晒啦。所以佢哋之間嘅嗰個什麼爭錢啊、欠債還錢呢件事咧，亦都冇再有人提起。咁而呢一個官府咧，係最終咧，即係亦都係拉唔到人啦。咁所以阿陳生更加唔使諗啦，冇事冇幹咁樣啦，
無視人一樣咁樣照常生活。咁而呢一件事咧，就係喺呢一世咧，係完全冇得到任何解決嘅，所有兇手都拉唔到，陳生逍遙法外，冇視人咁樣，成世人安安穩穩咁過完，好唔公平啊！但係呢一個果就嚟到今世就要了結啦。咁呢個今世的陳生咧，聽到件事咧，原來係咁嘅情況咧，佢都呆咗啊！佢話吓，我唔知喎，唔關我事嘅喎，唔係我殺嘅喎啲人，我唔知喎，前世咁 PK 嘅喎，我咁點啊？佢哋而家10幾個人嚟攞我命啊！我可以點啊？師傅你話我唔知，我真係唔關我事噶咁。咁跟住阿師傅咧就得啦，你定啲嚟啦，我會照佢哋嚟傾偈噶啦。咁啊，即管睇下佢哋有咩要求啦吓。咁你嘅陳生我都好驚咁樣。跟住師傅話我陣間照佢哋過嚟睇下，佢哋有啲咩要求，或者係佢哋想點呢件事點解決，我再同你講啦。咁你定啲，你喺嗰邊飲啖水先。咁好啦，之後咧，師傅就召咗呢3家人上嚟，10幾人，咁啊逐個講啦，就喺度講話，嗱，其實都唔關佢事嘅。你見佢而家咁樣騰到咁，驚青到咁，你都知道今世嘅呢一個同之前嗰個2世祖都唔係同一個人嚟噶啦。其實你哋都心知噶。咁啊3家人咧，其實都就咁算啦，我哋都係嗰啲咁嘅一貫作風啦。咁師傅咧亦都係即刻寫功上身啦，咁就循循善誘，講好多嘅大道理。佢話俾你哋聽，其實即係你哋放下呢個執着啦。你哋3家人就係因為呢一個執着牽絆住到今時今日都投唔到胎。不如咁啊，我幫你哋燒一啲業障啊！好彩你冇害到佢啲乜嘢吓，我幫你哋燒啲業障。跟住你哋就可以受下香火有餐好嘅食，咁跟住就去排隊投胎咯，好唔好？咁呢3家人咧，其實真係有老有嫩噶嘛，有啲婦孺啊嗰啲咁樣噶嘛。最初咧，其實有啲人都唔肯嘅，都反抗嘅，就係嗰句啦，就係一貫嘅對白啦，就係10幾條人命喺呢度，你叫我就咁算咁嗰啲。咁但係咧，經過呢一個優質社工嘅循循善誘之後咧，其實有啲婦孺啦，開始都有啲鬆口嘅，即係因為攬住自己嘅仔，係咪真係可以投胎噶嗰啲咁，跟住咁成班人就因為呢件事動搖咗，咁而師傅梗係會再落猛藥，就係話嗱，真係正常咧，你哋其實呢3家人咧生前咧應該都冇乜種落啲咩其他業障啦，係咪？咁如果業障唔多嘅話咧，就可以盡快去排隊投胎嘅。咁而家我幫你燒咁啲業障，咁你咪可以快啲咯，更加快咯，係咪？咁當然啦，你哋落到去都要受審嘅，咁由判官去決定你哋要排幾耐。咁呢個都唔係我話事嘅，但係我可以令到你哋嘅業障少啲。咁你判官要判你嘅時候，就覺得你嘅罪係少啲，咁咪可以從輕發落咯，係嘛？咁我可以快啲咯。你都唔想你呢班嘅太太啊、仔女啊跟住你繼續飄，害死咗呢一個陳生，跟住你哋咪又係一身嘅業障，冇人同你哋解咯。咁咪有排先投唔到胎，仲要再受刑，你話係咪好唔抵先？咁好啦，經過呢一個道理王出招之後咧，呢一家人終於都 OK 啦。咁而最終咧都係幫呢3家人啦，咁啊做咗冤親債主牌啦，打咗堂齋啦，咁就令到呢3家人咧係可以去盡快去排隊投胎嘅。咁而事後咧，呢件事解決咗之後咧，呢一個陳生咧都正常翻生活啦，又話已經冇再發夢，有人問佢追債啦，咁亦都開始再去經過師傅，亦都會同佢做一啲深層對話啦，即係你嘅人咧咁樣可以即係對自己有信心啲啊，點啊嗰啲啦，咁令到呢一個陳生咧，其實之後咧佢可能喺心態上邊咧都花咗一段時間去慢慢改變啦。咁改變咗之後咧，其實佢
以前份工都做唔長啦，亦都有好多嘅怨言啦。咁佢經歷過呢一件事之後咧，佢知道佢自己唔可以再係咁啦。咁所以佢嘅情況係有大改善嘅。咁亦都係事後有多謝師傅啦。咁就係咁樣解決咗咯呢一件事。好啦，睇完呢個 case 之後咧，我相信有好多觀眾咧又會留言咧，就話點解呢一個古裝陳生殺咗10幾人，佢都可以投胎做人嘅？咩天理啊？仲可以安享晚年，冇事冇幹，要今世嘅呢一個無辜孤陳生嚟幫佢守？好啦，新朋友咧絕對會問呢個問題，舊朋友就知道我會講咩啦吓。好啦，第一。當世古裝陳生，佢係殺咗10幾條人命，好似安享晚年，但係誰又知道他的晚年是否真的安享呢？係唔係真係會撩到呢？唔知。OK， 師傅冇睇到呢啲畫面，就算有，就算冇，佢落到去都要一條命一條命逐條計數。你諗下喺古裝嘅時候，到今世嘅呢一個陳生。隔咗幾多年啊？證明呢一個古裝陳生喺下低受咗幾耐嘅刑，佢先至可以排隊投胎。而佢要排隊投胎成人，唔係因為佢值得要成人，而係因為上天要解救呢10幾條人命。因為呢10幾條人命有個執念，佢要報仇，我要揾翻呢一個陳生出嚟報仇。如果陳生一直都唔投胎，佢哋揾唔到陳生，佢哋就一直都飄到何時何月何日呢？所以陳生必須要投胎，投胎咗之後就要俾佢哋因一個機緣遇上咗之後就可以有機緣解救呢10幾個街坊啦。所以有時呢，我哋看似係幫緊一個在世嘅人士，但係其實更多嘅係幫緊一個過咗身嘅人。呢一啲冤親債主，放低佢哋嘅執念，等佢哋好好地嫣然一生去投胎，重新做人。呢一個都係上天嘅其中一個宗旨，助人之餘都同時助佑。所以有啲朋友唔明白，即係點解仲要做翻人啊？哎呀，咁衰喎！呢啲簡直係 PK 到冇人有喎，咁點解都做翻人啊？就可以參照我頭先講嗰個講法，亦都有啲係就算投胎啊，你做翻人，唔係為咗解救啲過咗身嘅街坊都好啦。投胎做人係唔係一定係好事啊？可以細心諗下呢一個問題，喺你投胎喺邊度啦？如果你投胎喺一啲戰亂嘅國家，一啲好政局動盪嘅國家，你覺得係好事咩？係嘛？咁所以凡事唔可以得一面咁睇，我哋要睇大圍。我哋要學某天王講，就係話我哋要喺核心嘅外圍去注視核心嘅內圍就係有好多嘅唔同嘅方面去睇咯，唔係淨係單單一件事咯。咁所以都係嗰句啦，最緊要都係唔好做衰嘢啦。你做得衰嘢，你就有個果你要去受啦。當然最重要嘅都係咪唔信邪。我哋下一集見，拜拜。